早晨啦，好耐冇見啦。B Channel 好似冇講過新年快樂，係咪啊？新年快樂啊！2026年啦1月，咁咧終於揾到時間咧可以飛一轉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又生死時速咁樣搭早機，而家先去 MS 揾我親愛嘅 SA。咁啊，今次嘅地點咧係去東京。仲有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咧，就係喺東京嗰度咧要攞嗰張唔知咩 TTP card 喎。即係入去東京嘅時候，第時或者日本啦嚇，就可以用佢哋有條國民嘅 line 冇咁長，即係好似香港居民嗰條隊短啲嘅。咁啊，我睇下我識唔識揾咧，因為今日得我個飛，我都唔係好肯定我識唔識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今次去日本咧，就想睇下1月啦，佢哋通常都係會一個減價嘅季節啦。1月係啦，睇下有冇我老公最中意嘅福袋啦，好中意福袋嘅，等下睇下有冇啲啱佢嘅先。好啦，差唔多到啦，再傾，拜拜。今日咧有少少嘢好啱睇嘅，其實係呢條裙啦，One Piece 最啱我啦，懶人啊嘛。呢件外套啦，都應該好多時都着到薄薄地。另外呢個 pattern 有上衣，係啦，好試下先。試咗2件衫，大家覺得邊件靚啲呢？跟住就要趕去登機飛東京啦，拜拜。